hero and a superhero. And if we could all join in thanking Mrs. Lee for your work over the years. 而家想講幾句話，但係我今日出嚟攞呢個獎狀呢，我係好慚愧嘅。點解咁慚愧呢？我係幫助人啊，雖然係幫助人，但係我呢，自從呢響日本嚟咗美國呢之後呢，我又覺得美國一個好虛名嘅國家嚟嘅。咁我有一日啊，睇見咧國際旅店嘅逼遷啊，睇見嗰啲警察啊、馬車啊咁樣嚟逼嗰啲老人家走。嗰日咧我就好凄涼啦，見到嗰啲住客俾一個警察拖佢落嚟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起手咧決心，我係婦女啊嘛，我要爭權益。咁我一直就爭到底，做到而家今時今日，我都係為幫嗰啲婦女爭權益，出嚟幫社區，任何一件事我都出嚟幫人。而家呢，我雖然出嚟幫人呢，但係呢，我一個人就係做唔到嘅，嗰啲係全靠社區住客同埋華協中心。同埋我啲平原居民聯議會，所有嘅人都支持我做嗰件事，咁我今日先好慚愧攞到呢個獎狀，咁多謝晒咁多位市參事。